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夫妻肺片，我係偉哥。我係 Micky，大家估下我哋而家喺邊？其實咧，我哋就落咗嚟吉隆坡啦。其實今次咧嚟吉隆坡咧係因為要幫 Ellie 拎 passport 啦。咁琴日咧已經好順利咁樣幫 Ellie 拎咗個 passport 同埋身份證。幫 Ellie 拎身份證同埋 passport 嗰個過程咧都幾複雜嘅，要特登落嚟 KL 嘅中國領事館嗰度咧，先可以幫 Ellie 拎到佢有本 passport 同埋身份證。我諗成個過程咧都搞咗成個幾月。係啊，大家如果想知道香港人點樣喺呢度可以 renew passport， 又或者補領 passport 或者申請 passport 咧，都可以問我哋啦。又或者睇翻我哋上一條片，即係幫 Ellie 拎 passport 嗰條片。唔講咁多住啦，依家我哋喺邊度先見到我哋呢個環境咧，就知道我哋而家喺呢個 Coffee Dam 啊。？Food Court 咁樣咯，我覺得係咯，係咯。咁但係我哋呢一區咧，其實係好近 Mont Kiara 啊。今次咧，我哋要幫觀眾去 Mont Kiara 睇下樓盤啦，因為咧佢哋諗住過到嚟呢度咧即刻 settle down，即係叫我哋幫佢哋揾租盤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就會幫佢睇可能4個租盤左右。係啦，咁順便拍出嚟俾大家睇一睇啦，究竟 Mont Kiara 呢邊嘅租盤咧係點樣樣嘅？係啦，即係喺我心目中啊，其實 Mont Kiara 咧係算係一個富人區啦。係啦。咁食嘢咧係理應係都幾貴下噶嘛。係咯。即係可能你去商場食嘢冇20蚊起跳，你都落唔到樓，仲要有service tax 啊嘛。啊！我諗20蚊都未必落到樓啊。係啦，咁以我印象咧，其實喺 Mont Kiara 富人區呢一邊食嘢係比較貴，但係我諗唔到咧，一橋之隔去到隔離呢個位咧食嘢咧，朝頭早早餐或者 lunch 咧10蚊都有找，仲要係冇 tax 喎。係，仲要有埋嘢飲添。係喎，我啱啱嚟咗我個巴黎冰。係啊。哇！咁大杯，再加埋個嘢食先係9個9。咁我呢個貴啲啦，我呢杯係 Coffee 冰。本身我一直喺度計緊數啦，如果我哋幾年後搬過嚟咧，會唔會開支特別大？經過今日之後咧，我覺得應該都 OK。都唔係嘅，其實咧，我諗食嘢嗰啲應該都會貴少少啦。但係咧，租金嗰度咧，我諗會貴成一大截。因為我哋係自己買樓啦，就冇嗰個租金啦，就唔使俾租金。但係如果大家都要過嚟咧，租樓嘅話咧，呢邊咧個租金咧，唔知咩原因啦，呢一年咧個租金咧升得特別快。係啦。我哋今日去睇嗰啲樓盤咧，以前可能4-5千蚊咧都可以租到嘅。係。4-5千蚊馬幣啊！咁但係依家咧係可能去到6000蚊啊、7000蚊啊、8000蚊先租到。係啊。真係貴咗好多。一陣間咧就帶大家去睇下。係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嗌嘢食啦。咁係啦，咁啲嘢食又未到啊，啲嘢咪到咗。嘢食到咗之後咧，再同大家睇一睇啲嘢食 O 唔 OK 食。今日我哋嚟呢個 Coffee Dam 咧，就係呢一間啦，金地美食中心。佢外觀係非常之 sharp 嘅一個橙色。咁入到去咧，佢個環境咧都唔錯嘅。下邊嗰層咧係冇冷氣嘅。大家可以見到係都幾多檔口，有咖喱麵啦，有呢個板麵啦、辣線乜啦、燉湯啦，就有啲家常菜。我就嗌咗一個玻璃叉燒雲吞麵，唔知有冇食咧？陣睇下先，好似好吸引咁樣。咁樣都係13蚊啫。咁呢邊仲有西餐啦，就有啲芽菜雞都有，都幾多選擇。咁呢邊仲有啲燒味，我個玻璃叉燒雲吞麵就到咗啦。咁咧佢原來仲有一碗雲吞湯喎。咁我呢個餐咧就係13蚊，加唔包杯嘢飲，杯嘢飲要另外計。食個早餐都要13蚊，再加一杯嘢飲幾多錢啊？4蚊。即係佢嘅早餐係17蚊。係啊，哇！一陣間俾大家睇下窮人嘅早餐係幾多錢。哦，你試下好唔好食？試下麵先，睇個樣咧就好似幾靚，好食喎。佢個汁撈得好好食。撈得好食喎，同埋嗰個麵質咧有彈牙。係好彈牙，就好似真係好似香港嘅嗰啲雲吞麵咁樣。你試下個叉燒。試埋個叉燒。但個叉燒唔係幾玻璃咯。係啊，俾你睇睇。佢呃人啊。係咪玻璃叉燒咧？
見仁見智啦，大家覺得係咪玻璃？試下先。嗯，咩事啊？有驚喜喎！點啊？真係入口即溶喎！真係咩？係啊！嗰個樣咁嘅樣入口即溶，真係喎，唔係講笑喎。佢唔係肥叉，你都咪呃喂，俾你人。試下先，你試下，你試下先。偉哥講到咁鬼誇張，我睇下佢係咪講真嘅先。嗯，好大牙喎！係咯，唔真係錯喎。我喺檳城食唔到呢啲。檳城嘅人會打你喎。唔係喎，佢嗰個調味咧，我覺得真係啱啱好喎。係咯。同埋個麵好好食喎。佢麵質真係似香港嘅。我試下個叉燒先。哇！咦，冇網絡嘅？呢個叉燒不得了，俾大家睇下。得嘛？嗯，食落去又真係好食嘅喎。有驚喜咯！呢個叉燒，佢呢隻叉燒咧係有啲似都係香港嘅叉燒咯。得啦，呢個我㗎。嚇？真係好食喎呢個。所以我話咧，嚟吉隆坡食好嘢咧，一定唔喺商場入邊。一啲呢啲咁嘅小店咧，都係好食過商場入邊，係嘛？嗯。跟住咧，我覺得佢呢一個有驚喜咯，佢杯嘢飲咁鬼大杯，仲要係佢個咖啡都唔錯。呢一間 Kopi Dam 咧係比較特別啦，因為佢上面咧係有冷氣嘅，跟住下邊咧佢得風扇，但係我覺得係都幾通風下，都唔錯。係，都唔會話太熱咯。係咯，其實咧本身過嚟 Mont Kiara 咧，我冇諗住呢一邊係有呢啲咁嘅小店可以食到呢啲平民嘢，我以為全部都係大商場嘅。但係咧，因為我琴日咧睇肥老闆嘅 Facebook 喎，佢話喺 Mont Kiara附近竟然可以食到一碟雲吞麵，有叉燒又有雲吞炸雲吞嘅，先8個半咯。但係其實呢個咁樣一兜再加埋嘢飲，我諗差唔多都係呢啲價錢。所以真係好經濟，即係呢啲地方同埋呢啲鋪頭咧，真係要有一啲當地人推薦先識得嚟咯。因為本身我哋咧係唔會無啦啦入呢一區噶嘛。雖然佢就係喺 Mont Kiara隔離都好，我哋都係冇乜留意。我窮人食嘅板麵套餐嚟啦，大家覺得我呢個餐抵唔抵咧？係有杯巴哩冰啦，然後有個魚蛋湯啦，再加一個肉碎板麵。勁足料咯，俾大家睇下，呢個板麵，再加呢個肉丸魚蛋湯，然後再加杯嘢飲，係10個9咋。本身咧，如果你飲中國茶咧係9個9，但係咧我就要比較好啲，我加杯1蚊嘅巴哩冰。哦，要加錢嘅。係啦，呢個就係10個9嘅餐。佢呢個板麵好出色。得唔得？嗯，試一塊係肉碎板麵。係啊，好有嚼口啊！係咪啊？就好似刀削麵嗰啲 feel 喎。係啊。但係話呢個雲吞係細細粒嘅，唔係話好大粒啦。呢個馬來西亞 style 嘅雲吞，普普通通咯，唔係話好出色。因為咧，正常。大家如果有食過香港嘅雲吞咧，真係好好食。尤其是嗰啲大大粒嗰啲乒乓波雲吞啊，入邊係3、4隻鮮蝦咁樣，唔知一陣間去德哥嗰度食唔食到咧？佢哋出名都係雲吞。呢個真係好抵喎！係啊，俾大家睇下呢一個板麵，係手工板麵喎。我繼續食嘢先。唔當大家趕住啦。我哋食嘢先。大家係咪好想快啲睇啲租盤呢？但係喺開始之前呢，我哋就買一買廣告先。嚟緊呢12月6號同埋7號呢，星期六同星期日，我哋一家呢就會翻去香港同大家有個移居大馬嘅分享會。咁喺嗰度呢，我哋就會講下 MM2H 嘅最新詳情啦，同埋呢會帶啲 house 翻去俾大家睇啦，同埋會帶大家睇下嗰啲最低入場門檻嘅樓盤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呢，就記住 click 下邊嗰條 link 呢報名，又或者呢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報名。我哋啱啱咧就食完一個10蚊嘅早餐啦，而家咧我哋就開始去睇租盤啦。今次咧會睇2個屋苑嘅，一個咧就係阿 Jill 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 Pavilion Hilltop。俾大家睇下呢一區，呢一區咧係好多平民嘅嘢，跟住呢度好多地鋪啦，都好多韓國嘢嘅呢一邊。
第一個要睇嘅單位呢，就係1604尺啦，就係一個3+1嘅戶型。咁而家就放租緊7500蚊馬幣。入到去呢，就係一間細房嚟嘅。咁間細房望出去呢，其實可以望到4大金剛嘅其中3大金剛，即係除咗雙子塔之外呢，其他都可以望到。業主呢都做咗好多入牆嘅家私啦。然後見到呢，廚房係有乾廚房同濕廚房嘅。呢個濕廚房其實都幾企理嘅，我覺得。然之後濕廚房入邊呢，就係一個 laundry 嘅地方。咁呢一間呢，係包晒全部嘅電器嘅。跟住呢，可以見到個客廳呢，其實都幾光猛嘅。佢呢就採用咗呢個南北通透啦。即係前後都有露台咯，即係個通風呢係會好啲嘅。咁一邊嘅露台又係望翻去 KLCC 嗰邊啦。然之後入到嚟入邊呢就有2間房啦。咁呢一間房呢，就係其中一間啦，有套廁嘅；另一間呢，其實都係有套廁嘅。依家嚟到第2間啦，咁個尺數其實同啱啱嗰間就一模一樣啦，都係3+1房，個租金都係7500蚊。呢間呢特別之處呢，就係個業主裝修咗之後呢，就好似冇租過俾人嘅。咁佢個景觀呢就有少少唔同啦。咁呢邊呢就望翻 Mont Kiara 入邊啦。咁出邊嗰棟呢就係 Art Mont Kiara。呢間呢就真係好新淨嘅，但係呢，佢嗰啲廚房位呢，我覺得就爭啲咯。同埋佢爭緊一個 island 咯。佢原本個職呢係冇個 island 嘅。頭先上一間呢，就係個韓國人就自己整咗個 island 喺度，所以就比較靚啲。咁呢一間呢，喺 laundry 入邊呢，仲有間工人房喺度嘅。咁工人都有自己個廁所啦，我覺得幾好。另一邊呢個露台呢，望出呢，其實就係望到好多樓咯。我覺得就唔係話太過開揚。咁下邊呢，其實就係佢哋嗰個會所嚟嘅。係咪大家覺得有啲似返咗香港住咁樣？因為好多樓。咁個格局其實就同啱啱嗰間一模一樣噶啦。咁呢邊呢，都係有2間房啦。2間房都係套房嚟嘅，咁都有晒啲入牆嘅衣櫃啊，有晒啲床喺度啦。個廁所呢，竟然係會有浴缸。其實 Mont Kiara 嗰邊個屋苑呢，好多都係會有浴缸嘅，因為係迎合外國人嘅口味啦。我覺得2間房個 size 應該差唔多大細，但係呢間個廁所呢就冇浴缸啦，所以啱啱嗰間呢應該就係主人房，呢個應該就係客房嚟嘅。睇翻入門口嗰個位先，係啦，入門口呢度呢，其實係有個客廁喺度啦，跟住都仲有一間房喺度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睇一啲比較大啲嘅單位啦，就係2065尺嘅，係4+1間房啦。咁個租金呢，就係8500蚊馬幣。咁佢多咗啲乜嘢呢？就係多咗有個 studio 咁樣嘅單位啦，就係dual key 嚟嘅，呢一個係。呢
呢個景咧望出去咧係屋苑嘅內園景咯，可以見到有泳池啦，同埋呢個屋苑嘅綠化其實做得都唔錯嘅。呢度咧就係嗰間房嘅廁所啦。好，咁我哋去睇翻個主單位先。咁呢邊呢，就係個格局應該同啱啱1600尺嗰個差唔多，都係3加1間房。跟住個露台都係前後都有嘅。呢間呢，就係其中一間客房啦。但係呢一間呢個裝修呢，就感覺比較靚嘅，但係見到啲家私啊、嗰啲擺設啊，其實都係全新嘅。然後一樣啦，都係有乾濕廚房啦，跟住出翻個露台呢一度呢，其實係望住出邊嗰條公路啊，應該都比較嘈。跟住就係呢個乾廚房啦，簡簡單單啦，然之後爭咁個 island 咯，係咯，我都覺得爭咁個 island。咁個濕廚房都係，我覺得係發展商包埋嘅，其實間間好似都差唔多。但係咧個爐頭對住個大嗰個門口好似唔係幾好。跟住呢度有個後門，然之後有間工人房同埋工人廁所。跟住去睇下啲房先。呢邊呢間呢，就係一間主人房嚟嘅。主人房就係有浴缸嘅。跟住咧，見到呢度有個客廁啦。咁呢一間細房呢，咁就冇廁所嘅，都係望翻嗰個公路嗰個位。跟住我哋又去睇另一間一樣尺數嘅，個租金咧都係8500蚊，但係呢間咧就唔俾講價。因為咧可以見到咧，其實都幾新淨。呢一間咧係新淨過上一間，都係一樣啦。入邊有一個工人房同埋有個後門，都幾通風下嘅。工人姐姐都係自己有間廁所。呢個廚房咧係有明火煮食嘅，然後出翻個乾廚房咧，個業主就整咗個 island 喺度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其實呢個單位係好斜風嘅，因為佢兩個露台門開晒之後咧，佢南北就不停喺度斜風。然後咧，佢個客廳係分開咗2 part 啦，一 part 就係飯廳，另一 part 就係呢個客廳。咁呢個單位望翻出去咧，就係望翻內園景啦，都望得都幾遠下嘅，都幾開揚下嘅。然後咧呢度咧就係一間細房啦。呢度係一間客房啦，跟住呢邊又係個客廁啦。其實個 layout 同啱啱係一樣噶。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其實都幾大間下嘅，然後咧個廁所都係一樣啦，有浴缸嘅。其實呢個屋苑都算係幾市正啦，佢入邊嘅廁所咧都係整晒嗰啲鏡櫃啊，
個單位嘅另外一邊咧，都係有另外一間 studio 咁樣嘅。其實佢收樓嘅時候咧，發展商應該係整埋嗰個廚房嗰個位。聽聞咧就係會有人會分租一間房出去俾人住，但係用埋同一個門口咧就感覺冇咁安全。咁偉哥就有個建議，就係當佢外父外母嚟嘅時候就揞佢過嚟呢一度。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落咗去睇下呢個屋苑嘅 facility 啦。可以見到佢綠化咧，其實做得幾好嘅。咁佢個風格咧，其實都有啲似翻國內嘅雅居樂風格。咁呢個屋苑咧，俾我哋嘅感覺就係佢兒童嘅設施好多啦，但係咧佢嗰個大廈咧就有啲複雜，因為咧佢係分咗好多個 building 嘅，然後你會喺入邊氹氹轉咯，除非你係即係知道咗自己住喺邊度，如果唔係遊客即係有訪客入嚟咧，都好混亂。跟住佢呢度仲有一個半室內嘅兒童遊樂場啦，但係我哋嚟嘅時候就維修緊，咁Eden咧就冇得玩啦。Later， 下一個屋苑咧，我哋就去咗呢個 Hilltop Pavilion 嘅。咁呢一個屋苑咧，其實都幾多香港人過嚟呢一度係住呢個屋苑啦，因為 Pavilion 嗰啲質素都幾唔錯嘅。我哋入到去啦，呢度就係一個好大嘅泳池。我哋一睇第一個單位咧，就係1496尺啦，就係3+1嘅。佢個租金咧係同頭先雅居樂差唔多啦。呢一間咧係6800蚊馬幣。佢望出去咧就見到一大扎樹啦，但係樹中間咧就有個公路啦。呢個單位咧係有人住緊啦，係一間公司咁就租俾佢哋嘅員工住嘅。呢個就係佢嘅乾廚房啦，然後入邊咧都係有個濕廚房嘅，係有明火煮食啦。然後咧呢一條走廊好長啦，就係嗰啲房分佈晒喺度啦。呢一間咧就係有套廁嘅房啦，然後咧入邊呢一度咧就係有一間客廁啦，同埋隔離有一間係冇廁所嘅房，相信係客房或者可以俾你做書房嘅。然後咧就去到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入邊係有浴缸嘅，同埋佢個乾濕分離都做得幾好。然後咧，佢主人房就係咁噶啦，但係咧有啲奇怪咧，佢床頭係挨住個窗嘅，跟住睇翻咧，原來係驚嗰個冷氣吹到個頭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又去睇另一間啦，都係一樣尺數咧，1496尺，3+1房，個價錢咧都一樣嘅，都係6800蚊。但係我感覺上咧，呢一間咧係更加之靚嘅。係啊，因為咧佢嗰啲家私咧都整得幾靚啦，再加埋咧佢係望到遠景啦，同埋個4大天王嘅。係，其實呢度咧就係比較高層少少啦，咁啊望出去個景觀咧，大家可以望到係比較開揚啲。其實睇咁多間入邊咧，我哋今次係幫我哋嘅觀眾睇屋啦，咁我哋都好推薦佢租呢一個位嘅。大家見到咧係都幾大風下嘅，所以住入嚟咧可以其實唔使點樣開冷氣都得。見到咧佢客廳同飯廳再加個乾廚房個分佈咧，其實都幾分配得幾好嘅。係，出邊仲有張吧台，可以望住出邊個景色去吹下水啊，幾好啊！我覺得。我哋一入去睇下個濕廚房，咁佢係有晒嗰啲爐頭啊、工人房啊。
個工人房入邊都係有廁所嘅。其實你睇到上一個屋苑同呢個屋苑係有一個明顯嘅對比啦，就感覺 Pavilion 呢個屋苑係比較市正嘅。係，雖然呢個屋苑就個樓齡會比較大啲，但係反而我覺得呢一個屋苑嗰啲樓咧係靚啲。係。咁有個客廁啦，然之後有間都係客房啦。咁呢間客房係冇廁所嘅。但係佢就可以互通嘅同個客廁。如果有人住嘅話，可以 lock 起出邊對門，然後嗰個睡房可以直接入到去嘅。呢個咧就係另一間房。然後咧就入去主人房啦。個主人房空間感都幾大，同埋佢衣櫃咧都做到上咗天花板，所以佢儲物空間都幾大。跟住個廁所咧都係有嗰個浴缸嘅，同埋乾濕分離嘅。呢一間咧就比上一間更加市正。其實睇咁多間，我哋最中意呢一間。係。好，跟住咧就去到最尾一間啦。咁呢一間咧就係1830尺，4加1間房，咁係叫價咧就係8000蚊馬幣。見到個乾廚房啦，跟住行入去就係一個濕廚房。咁其實我諗過佢哋買嘅時候咧，發展商已經幫佢哋做好埋個濕廚房，係 standard 咗嘅。咁呢度有一間工人房啦，工人房嘅用具都幾齊嘅，又裝埋熱水爐呢一間。但係咧，我就覺得嗰啲家私咧就比較靚啦。係，同埋個景觀咧，呢間咧就冇咁靚嘅。因為呢一間咧出邊個露台望出去咧就係其他樓啦。樓望樓感覺上係冇乜私隱咁樣咯。但係如果呢個積咧擺咗喺啱啱上一間咧，咁應該都幾靚嘅。因為咁多間入邊咧，Eden 好似最中意呢一間。咁呢邊咧就係其中2間房啦，咁有一間房咧就攞咗嚟做書房。咁呢一間房咧就係主人房啦。其實呢個格局都幾好，因為如果我哋喺呢度住嘅話，啱啱好書房就喺主人房隔離，咁就唔會嘈住2個細路瞓覺。同埋咧，呢個走廊咧真係幾大下，有啲嘥位咯，我覺得。另外一邊咧就係有一個客廁啦，係啊，同埋另外嗰2間房就喺呢邊啦。呢一間咧就比較大間啲，自己有埋套廁嘅呢一間。其實呢個積咧都幾適合我哋而家呢個狀況住，2個大人2個小朋友加1個工人。但係我哋就覺得個租金咧都算係偏貴咯，要8000蚊馬幣。但係佢嗰個大細都相對嚟講係大嘅。跟住大家睇唔睇到啊？我嘅 dream house 就喺隔離啦 ，Pavilion Mall Kiara仲起緊。呢個咧係我4年前睇過一個幾中意嘅屋苑咯，但係佢個尺價咧真係都貴嘅，1200蚊一尺。咁呢個屋苑咧個設施都幾多下嘅。啱啱見到咧有個網球場啦，跟住呢度有個叫做半室內嘅籃球場啦，咁啊半場嘅。所有嘢都維護得好新淨。跟
跟住咧，我哋又去另外一邊睇一啲會所設施啦。咁佢呢度有間房咧係俾小朋友玩嘅，咁大又大啦，但係咧入邊嗰啲玩具啊、設施啊就唔係好多。我諗呢個應該係 function room，俾嗰啲小朋友 book 嚟可能 birthday party 咁樣嘅。唔係，但係平時可以俾啲小朋友落嚟玩嘅，放下電都 OK 嘅。但係啲玩具有啲少咯，我覺得。但係嗰啲玩具整體嚟講咧，都係幾新淨啊。跟住呢邊咧就係個健身室啦，呢個 gym room 咧都算係幾大下嘅。跟住好得意喎，呢度竟然有一間咧係無人嘅便利店咯。然之後你買嘢嘅話咧，你自己 scan 嗰啲 QR code，然之後自己俾錢，係好有趣。第一次見到咁嘅嘢。頭先咧就同大家睇咗7間嘅租盤啦，大家覺得邊一間最靚呢？歡迎咧大家喺下邊留言討論啦，同埋咧你哋覺得個租金咧係唔係合理呢？都可以喺下邊留言討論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，就記住俾個 like 啦。未訂閱我哋朋友咧，就記住訂閱我哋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